各位同學，你哋好，歡迎嚟到傑出教室。今堂咧會同大家睇下關於 SEM-based 同埋 redox reaction 裏邊一啲比較難嘅題目。咁首先第一樣我哋想睇嘅咧就會係我哋可以點樣透過啲 reaction 嘅出現咧，去比較唔同物種嘅 oxidizing 同埋 reducing power。就好似呢條題目為例，我哋見到有三個 reaction 嘅出現。跟住65題咧，就叫我哋去揾翻究竟邊一個係屬於最強嘅 oxidizing agent。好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從第一個 reaction 開始睇起。喺第一個 reaction 裏邊咧，我哋見到 cobalt 2 plus 咧係俾 CrO2 plus 還原變翻做 cobalt。咁即係換句話嚟講咧，cobalt 2 plus 咧佢係一個 oxidizing agent。咁而 CrO2 plus 咧就會係 reducing agent。咁由於條題目要我哋去比較 oxidizing agent 嘅話咧，咁所以 CO2 plus 就會係同 CR3 plus 去做比較。而第二個 reaction 同樣都係 Pb2 plus 係俾 cobalt 還原咗，咁所以我哋可以得出咗 Pb2 plus 係比 cobalt2 plus 更加強嘅 oxidizing agent。至於去到第三個 reaction CL3 plus 就會係比 Fe2 plus 更加強嘅 oxidizing agent。好啦，咁當我哋寫咗佢哋每一個比較之後咧，我哋就可以一次過排翻晒個次序啦。咁如果我哋細心啲睇翻嘅，我哋就會見到最強 oxidizing power 嘅就會係 Pb2 plus，跟住就係 cobalt2 plus，cobalt2 plus 又比 Cl3 plus 更加強。咁而最弱咧就係 Fe2 plus。咁所以第一題嘅答案咧，我哋就會揀 Pb2 plus 作為個 strongest oxidizing agent。嗱，咁至於第66題，佢就問到下邊邊一 pair 嘅 particles 咧，佢哋係會有 reaction 出現嘅。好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咧，由於我哋喺第65題已經排好咗每一樣嘢嘅 oxidizing power，咁所以咧，我哋可以其實即時咧 build up 翻一個 electrochemical series 出嚟嘅。咁我個方法咧就會係咁啦。咁既然 Pb2 plus 咧係最強嘅 oxidizing agent，咁我就將佢喺個 ECS 裏邊咧嘅左手邊擺到最低啦。咁其次就係 CO2 plus，然後 Cl3 plus，最高位置咧就 Fe2 plus。好啦，咁跟住就因應翻條題目俾我哋嘅資料咧，我哋就分別寫翻晒佢哋嘅 half equation 出嚟。譬如 Fe2 plus 咧就會係呢個啦，跟住 Cl3 plus 就會係變翻做 Cl2 plus 啦。CO2 plus 咧就變翻做 CO，然後 Pb2 plus 咧就變翻做 Pb。好啦，今日記住咧嘅呢度排落去咧，就即係 higher tendency to undergo reduction。咁即係調翻轉呢邊咧，個 trend 就會係 opposite，越高位置咧就會係 higher tendency to undergo oxidation。係啦，咁同學當然咧喺溫呢一課嘅時候咧，亦留意到個 ECS 咧，咁我哋一定要記得個 trend 嘅，左手邊越低位置咧，就越係容易 undergo reduction。
而右手邊越高位置就會係越容易 undergo oxidation。好啦，跟住關鍵嚟啦，我哋點樣知道邊一 pair 係會 mix 埋之後有 reaction 咧？咁我舉個例子，如果攞 A 嗰個為例咧，A 嗰個咧 cobalt 同 Fe2+ 咧，我哋睇翻 cobalt 喺邊啊？cobalt 嘅話咧就喺呢個位置，Fe2+ 嘅話咧就喺呢個位置。好啦，咁於是咧你比較翻呢兩樣嘢咧，誒、我哋就可以發現到嘅就係咁，由於 Fe 喺左手邊嘅位置咧係高過 CO 喺右手邊嘅位置，咁所以咧 A 嗰個咧呢兩隻嘅 particle mix 埋咗一齊咧，係唔會有 redox reaction 嘅。好啦，咁如果我哋用呢一個準則去睇嘅話，咁我哋一路睇落去，其實你會發現到去到 C 嗰個為例，我又用第二種顏色，C 嗰個咧，我哋會見到 Cl2 plus 係同 Pb2 plus mix 埋一齊。今次咧，你會見到嘅就係 Pb2 plus 佢喺右手邊嘅左手邊嘅位置咧，係比 Cl2 plus 喺右手邊嘅位置較低。咁呢種情況底下咧，Cl2 plus 同 Pb2 plus 咧就可以有 redox reaction。咁所以咧，記住咧，逢係我哋去判斷邊一 pair particle 佢哋有 redox 嘅話咧，我哋就睇下喺個 ECS 嗰個排序裏邊，左手邊出現嘅嘢，究竟佢個位置係咪高過喺右手邊出嘅，係咪低過喺右手邊出現嘅嘢？如果低得過喺右手邊出現嘅嘢嘅話咧，咁呢一個組合就可以 undergo redox reaction 噶啦。咁第一 part 就講住咁多先。